保养时款，后上太上工，要大家讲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土司中阿中古，又到了1老后生人打最久嘅时间哈。根据调查，台湾嘅96%嘅台湾人吃到自己生活有压力，但像养过顺条嘅南韩天天，就看得出台湾嘅生活地度真係壓力蠻難嚟做起。不過有壓力就代表唔好嘅事情冇，冇壓力唔嘅人生天作順順時時，咁係安尼咧。咁樣邀請到6個後生人老大家，今下嚟分享一下，佢哋生活度到哪度嘅壓力咧，眾上歡迎。今年老太太小姐都係質疑。大家好，我係青考試嘅人講，我有姜皮，但係本體中壓力動態嘅質疑。你喺乜嘅壓力，然後嚟講一下拜託。姜皮嘅壓力。一種事情唔好到節目空嚟講就好咧，你做得進步卡咧。會嘛㗎？你根本唔係壓力拜託，你係寫自己，你咪拿出來講。那總有壓力，你都唔知哈。好了，你這麼說，不要再講了，電視太緊卡。第二找那個小姐都係你㗎。大家好，我係前一步嘅，因為疫情嘅影響，東京冇條路嘅呢個價格。冇錢嘅問題，哎呦，你屬於有錢嘞，哎呀，有錢好冇？六殺自助，我們屬於有錢了。好嘞，點，有錢冇錢，唔過可能前一步嘅經濟動冇錢，大家冇傳線哦，動強嘅咧壓力經濟動態哈。第三個那下手嘅係飛機呢？大家好，我係本壓力壓到穿最尾一口氣，肯係會堅持下去嘅飛行。哎呦，就像當時嘅機場咧，呢陣機場。唔講，唔講嗬，正經嗬要嘅嗬，講到壓力嘅事情，肯係近嚟嗰個遠過去，就係呢飛機嘅代表嗬。第四個那下手嘅白強。大家好，我五件辛苦，我是叫魔法圖本已經看得到嘅新手 YouTuber 白強。哎呦，啲等嘅取消訂閱，取消小鈴鐺。哎，真嘅，我打敗一款呢節目嘅係向前朋友師弟，呢白強打敗嗬，講到乜嘅向前嘅事情，啊唔要講。好嘞，只係講，真嘅看得出對那個新腳嘅那個 YouTuber 來講，真的需要付出很大嘅壓力未來，等下來講下，遇到哪啲嘅壓力。第五隻那個受介就阿爺妹。大家好，我係壓力都反映啲我係跳拿當紅，看到我要按到嘅拍跳拿舞，我係懂小你嘅阿爺妹。白強，那個白嘅。哦，那整個要拿掉呢。喺呢度前面6日，我前幾日就按跳拿舞嘅啦。嗰時候對細蚊人來講，其實面貌咩係一種壓力嘅來源之一嗬。最尾小幾度係小鳳。哎，大家好，我係日本前輩都跳起唔到嘅小鳳。啊？你未讀過安樣嘢嘅事情？咩事？哦，想唔出來嗬，真健。我以為想睇條架呢。穿戴得胸睇條。都是。好，今日嚟真健啊，想請大家來分享自己生活度到哪條壓力，唔過。遇到壓力嘅時間用緊實，基本上請到專家老太家來解決問題。中場反應，彭雙順、彭先生。上陳醫師，大家好。彭先生跟希望彭先生今日來到現場，假使睇這個遇到問題嘅時節，咪坐在問彭先生、彭雙順先生，跟應當好，不要吝嗇你的問題，不然就浪費他的口水。真嘅嗬，一開始嘅問題是講你遲到，乜嘅係壓力？你遲到壓力對你來講係幫助，也係一種障礙。自己先來講。我感覺壓力本身就係在本人個非常容易緊張，因為就會少了一隻東西哈。唔過呢，壓力咩咩，我感覺講親有憧憬，非常嘅上網達標嘅壓力。古時候我感覺壓力係只一定可以順暢嘅東西。唔過呢，咩做唔得搶多，咩做唔得搶少。人家嘅煩惱咩青島呢？嗬，一下又本佢多一些咧，一下又本佢少一些。然後體重洶湧。一下又多一些咧，一下又少一些咧。嘅阿爺們，你知道對你來講乜嘅係壓力？像我來講，按難事，我其實就印象我帶啲嘅舒適圈地度做一隻平凡嘅薪水車咧。不過實際上我生活咯，事情係一天一天來啊。就我就將佢傾落嚟強弱，引力啦。嗰時候我生活假使講一有變通，我就會懂緊張，我就會懂受理，因為就會我壓力啦。嗰時候你就知道到一個新嘅環境嘅時間，你需要去重新去適應，對呢個事情。
始你就知道係當有壓力會動手嘅。係啊，重新復修啊，硬動醬哦。看得出來嗎？完全看唔出來。呢個場面話，你就唔是夠大講咧嚇，做對冇？白強對於來講，壓力係幫助，也係講助願意發展嘅一種機會。其實我感覺壓力係一種天錯嘅存在，一種一定必然的存在。咱來講來看。嘿，就譬如講就像火柴為燒了銅烈，就像花花草草為燒了熱頭，就係後生台上為燒了白天。安經上嗰時本來就係有壓力啦，嗬。像我本來是較動作壓力，你本來你後生台上講咪動作壓力啦？要今年非常有壓力，是身高壓力吧，各位？時間壓力，時間嘅壓力哦。係自己故所咩本時間動作壓力係冇？係啊，安樣就會心臟啊，安樣就會有好多嘅機會啊。啱啲人對眼咪唔偏要咪動作壓力啦。這就不要說了。就不要說係嘅飛機，每年唔知道啦，壓力對你來講係好嘅，也係講係一種乜嘅係壓力咯，唔知道。其實從佢來講，我真是唔知乜嘅係壓力，即係到該張時間我完全冇感覺。和時間久咧是係我啲講，直到阿實驗空用，即係投入來嘅時間是一起走，一起走，一起走，像個陀螺一樣一直轉，一直轉。可是做唔好嘅時間，冇是好唔慳嘅時間，遇到困難嘅時間，我其實自家心肝都會有唔好嘅感覺。可是我唔知嘅唔好嘅感覺，其實是係壓力。哦，其實唔知乜嘅係壓力，原來呢是係壓力，本知道心肝都有冇爽快嘅感覺。你啱時節，安尼啦，問安尼彭先生嘛，彭先生，假使遇到安尼問題，你就知道，到底乜嘅係壓力？唔到啲嘅假使，唔到啲嗰種情況，用關於解決佢。一般來講，33人全部有壓力，錯冇？嚇，冇同樣嘅壓力。但是呢，每3人承受壓力嘅耐受度冇同樣。嚇，當你壓力來嘅時啊，人會緊張，身體會分泌了壓力荷爾蒙，所以呢，身體和精神會乾枯，會不舒服。這是壓力過大嘅表現。嚇。那有像唔講誒，唔好去忽略吼，叫落去啊，唔會不自覺的壓力嘅存在，按樣唔好，因為壓力會影響人嘅健康，叫落去人會破病，所以當人感覺身體啊、精神唔好嘅時啊，我較極到去舒壓，吼，唔好個變硬頸嘅，吼，叫硬頸嘅唔去乾淨，吼，安尼就添會破病，吼，所以呢，你壓力唔好老去忽略。哦，所以人呢壓力咧，拄好去幫忙人成功進步，好成長。壓力過大呢，會影響人的健康，所以人會除了分界線都來。最近像先生有講到嘛，就安尼壓力拄好嘅時節，不過你拄好你個分寸到底天呢？可能大家可能要注意上下你個分寸那個節好來，大家拄到工作嘅時節，用扮型嘅壓力用向你去面對佢來理解。我一開始是調嘅時節係做記者，不過其實行係算新舊事嘛吼，不過啊。就係講，其實唔點用嘅，大家其實公司就會嘅發通記者會嘅發通，就唔啲簽攞嘅主持人，佢就講，你講嘅係，唔過我完全冇主持過一記者會嘅主持啊，就完全冇佢嘅事情啊，就講嚇，係捱係冇，故所其實數到也應付啊，我就覺得啊，壓力非常嘅大，因為動態嘅係啲就係唔啲同事揾用人嚟看啊，哦，是不是機動好你當綜藝人啊，做個線你做主持人啊，天嘅就係捱真嘅唔啲捱做嘅多也做唔到嘅法哇，全部公司可能都會給我毀掉的感覺。誒，故所其實捱壓力就本嚟設架動態，兩個禮拜都算唔好，不過係喺本設架練習動作嘅心情啊，講設架做好來啊，見練習按用。係個阿師爺咩主持人咩咩心有戚戚焉。係啊，係當了解主持人嘅壓力樣嘅樣。假使講嘅壓力係立即性嘅，對我來講，假使講我今日有發通，我主持，我切對好，等到我完全投入做體咧，我將會識東西。咩係按用？從壓叫掉識東西。對，就叫按沒按壓。結果掉去這會破皮呢，會脹氣。都是炸啊，係啊，炸起咯。講法就係我投入過程中都也係忘識東西，哦，也係一種。唔可以咬啊！
还唔可以摇，唔过看摇到家是东西有动向。哎呦，还有那个一种，假如讲俺压力系长期的，就像俺先前俺准备嘅考场啊，搞这个私研科目来做欣赏，佢几年下来吼，俺懂紧张啊准备嘅考场呢，俺就验识东西，几年下来，俺皮100公斤。超过小凤过嚟哦，跟懂得人讲，你冇眼皮啊！不过拄到安尼情况的时节，安尼彭市长准备老太家讲下，假使拄到安尼情况，一下又是乒佛，一下就走线诶，冇爱说将去饿死。勇敢上有没有安尼的情况？老太家小给一下好冇？饮食很奇怪哈，有压力，有为你是乒食，有为只是吃唔落东西，因为啊，你啊。压力来，人会紧张，哦，一紧张落去上爱放松的事，用个啥？吃东西清洁，哦，啉到个饮料，甜甜的，珍珠奶茶，吃甜的东西，油炸的东西，佮吃落去啊，身体该强松啲，哎，个头脑会分泌那个多巴胺咯，脑内啡咯，久来咧就会慢慢变成个习惯，一紧张是吃东西，按用个因为较唔好。变太巧，哎，变太巧。还有一种人呢，一紧张落去肚子胀，食唔落，冇胃口，一下19点钟冇食东西，哎，你阿妈唔免乜嘅坏事情呢？哎，一礼拜、一2拜嘛，清好呢。医学上讲乜嘅间歇性断食法，19点钟冇食东西，变到较健康呢，增加抗压力。所以你是怪奇怪哦，平紧张，平压力，以为你是太食，以为你是。食唔落，哦，所以每一拜嘛冇供养，3年嘛冇供养。真嘅，董事长，董事长彭双顺先生来开始讲，个副食眼就唔是讲，不过真嘅吼，个假使吼，你一礼拜3次间接性，你可能就你可能会胃穿孔哦。原来啊，一称头保养啊身体哦。哎，真嘅好，OK， 观众朋友们想看你拄到投入的时间有压力使用版形中，还有你年纪上还有哪啲压力，等下再来继续老太家打再顾了。吃饭吃够后啊，我写嘛嘛，我感觉我说会写不完啊，我就有这种压力啊。还以后就感觉酸酸还没多的啊，是好结婚的年纪哦。咩唱歌係咪？歌聽誒歌翻咯，歌翻嘅。講出來我行動好上睇上工。歡迎大家到咗嚟香港台上工嘅節目現場。你上一段節目最尾是問大家講，做投入嘅時間要度過哪度嘅壓力？唔過咧，除咗呢以外，你有人際關係嗬，咩有錢多嘅壓力啊？譬如講，你喺做自嘅時間，用班有效，你壓愛；做人變到你喺壓愛嘅時間，我想講，用班去教育我嘅聲音，有嘅盤嘅時間，我想講，我喺攞嘅用班現象，做大家人際關係，真係喺本人嘅壓力當中。首先先來問大家。喺七家一出世嘅時節，你大家都係自悟嘛，用班型做一個好自悟，會有壓力冇？嘅壓自己。我剛剛兩下做自悟啊，最大嘅壓力係因為你兩下出社會咧，故所我就希望講自家嘅頭路做得發展前好，就本來阿爸阿妹講非常嘅社會，就唔是小我嘅未來。韓國係因為我嘅阿妹啊，就有控制我嘅情形，故所呢，佢就。我就冇去選擇講，佢愛我行嘅路，我就證明講，我自家選擇嘅係錯嘅，故所我一下嘅條路嘅壓力係下大嘅，佢我阿婆鴉片咧就係結婚嘅壓力咧，係因為我嘅年紀明明一後上嘅嘛，雖然我係後上太上姐姐，故所我嘅阿婆因為老人家嘛，就講哦，我看唔到我嘅先生，即係做到正嘅拍嘅婚紗，佢就當上我看到，故所佢一下當年就問我哦，可能2年就問爸講，那樣是愛結婚啊？做得啱哦。動態咧。真緊哦，講到呢個做自悟哦，我相信都喺你節目上嘅所有人都知，白欠吼真緊係有效到會有出嘅。哎呦，那個老大家講哦，有效咧兩隻詞吼，真緊本應嘅壓力動態哦，因為有效就係真緊嘅有效，最直接嘅方式係好慶費。孝親費，對，打仗嘢就要自動匯款出去嘅錢哦，係最前一個好有效方式啦。很啱咩？你媽媽沒係啦？叫我媽媽。你夠老啦！我
然后他讲，因为最近咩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哦，就是疫情的关系啊，大家去摸头颅啊、摸签啊、摸手啊，不过俺妈妈还建议讲，哎呦。这个月真你慢摸手多钱啊！哎呦，打把英文来个西这样开始讲，好啦，我再从别的户口东口西口啊用扯不一样哟。难怪你都没有翻身哎。对啊，顶都挺小啊哟。你可能唔會變小，所以因為有個壓力關係。媽媽要糖豆麼？阿爺們，你知道中年自五嘅人，中年40年，會有乜嘅壓力？哎呀哈，就會面對到吼照顧屋企人嘅壓力啦，像我屋企人不平啊，因為我屋企就請我14年嘅咩，我面對到一樣嘅照顧啦，醫療嘅現實狀況吼，我就會無向天姊妹好討論嘅負擔就。不用到我13年生活，我話現在係件當困難嘅事情，我按樣做咁錯，我按樣做對我屋企人咁好，就話按樣應順飯咯。其實都背面我也知道我動腦去揀咯。係啊，我變到按樣先生叫我，叫佢係咪？叫我。潘先生，假使遇到安尼情況，安尼接上要講叫片是無孝子，安尼情況要加重擔要。時間要開，用選來解決。因為你係獨生女，所以擔子很重。要不然你做啲用班做呢，第一搶高先生，按樣順照顧，你話身邊嘅人愛較好。頭先講嘅暗地按樣班做，按門先生，哦，你就會事半功倍。第二呢，你這個要傳習。哦，你們有啲居家照服員啊，係嘛？付一出錢呢。一擺搶起來3點鐘，哦，陪人哋入去，可能去逛街，哦，要去做復健，哦，要去做乜嘅？你3點鐘唔是做這個事情，不能喘息，按樣你唔會累過頭，能夠按樣唔會感覺到有壓力，按唔頭睡唔得，睡唔落，哦，你又痛雞痛，雞背痛來掛號，精神科先生咧。就係上標子。係咪？多少有種憂鬱症嘅傾向，只係冇舒壓、冇歇困，哦，唔曉做冇去請教專家，我請教先生，我歇困，聽下啲嘅，大家同埋注意點。冇事情啊。其實我雖然沒有兄弟姐妹，不過台高圈你也兄弟姐妹。應該都應該高低兄弟姐妹啦。高低姐、高低哥哥、高低妹妹。来动九毛堂的把 Cam 讲了一句顺耳的话，这句话真的是我很久以来听到把 Cam 讲的。好了，等下讲第二句。动静靠嘅。呢度打廣告啦。哦，前嘅高低很重要。咁我啱知道家下線上講嘅動作是係講提自家唔好驚而本線上看。但因為挑白銀行有那種迷思維講，係咪污名化？應該看去身心科，應該看精神科，係咪應該自家有問題？當然是大家一定是自己有問題啊。不過不要去怕身心科，不要去怕看精神科。唔好驚見笑，唔好驚見笑，唔好讓問題見來見大條，見換見大條，其實唔好嘛。不過出體呢個做人自然有壓力，做人嘅判又判的時間，咪當有壓力，係拄到乜嘅壓力嘅情況嘅理解。我係對嘅咱個一般冇乜嘅壓力啦，不過對咱個一般嘅師太兒就有一些嘅壓力。我知道當初冇辦法做起間唔掂嘛，比方講我去見佢嘅師太兒啊，比方講佢到1萬塊啊，食飯食過後啊，我4萬嘛，唔過我就冇想4萬啊，我就有這種壓力啊，阿姨好好嘅。哎呀，可是相愛就知道，好像會點樣用版來走起㗎。公主片。其實唔係啦，其實我知道理解是這樣講，都拼人嘅屋企嘅世界。冇吃菜啦。就冇吃嘢，因為畢竟怎麼講，就算佢係男朋友嘅爸爸媽媽，就算佢係老公嘅爸爸媽媽。佢咩唔係牙爸爸媽媽，總共唔係自家屋企基督嘅冇教養嘅人，你看知道在別人面前好像無法做自己，會有那種壓力嘅感覺。嘅後背準備去結婚嘅阿爺妹咧，我其實咩當想去做設計哦，看算算我咩
多的啊，是他结婚的年纪哦。咩唱歌嘅咩？會歌班哦，歌班嘅。講出來我喊到後生睇上講，因為你看多的一個年紀，唔過因為我冇看人身體就冇麻煩啊。其實一直想講，等我看人情況較穩定以後，再來講一件事情。唔免做得先結婚啊，本福康人都在安樂，係啊。咩安心快樂。嘿，我就知道還係有壓力啦。係，我就做得先結婚。係啊，我睇下。你做唔到。我講就咩接上會看到有人就會為到照顧自家個家人，就摸到佢自家嘅婚姻提示咩要，故所我咩接上咩受理啊，也咩對我來講係一種壓力啊樣。冇錯，跟自己人知道做年盤嘅時間，會有那條壓力。其實我感覺對方冇伴我，嘛個壓力我咩冇伴對方嘛個壓力。你就不給結婚嘅壓力冇啦。啦，唔過我感覺誒呢兩三年向下做設計時間，我就會感覺講對方處嘅佢啊嘅專業係非常厲害嘅。嗰時候向下做設計時，我就會感覺非常有壓力，就講自家嘅表現還唔好。就知道自己嘅表現對唔到自己嘅能力嘅感覺，會知道長年一屆的感覺，就覺得我是不是配不上他，會有安樣感覺。還沒有到那麼嚴重。味道配不上啦。他有嫌過你哦。冇啦，因為我就會感覺講就壓力嘛，因為佢咩係有啲嚴師嘅感覺，嗰時候我就會緊張。係冇唔錯，我覺得年紀當行真有痛頭壓力嘅小鳳，人家還有咩嘅，唔知道有自我嘅世界，跟野外壓力到那邊。當然有啊，你看像有一啲特別是票屋嘅。嚇！啊，有家庭總唔得去票嘅套房啊，因為我要設計通啲嘅門牌，總唔得影響到片嘅。故所啲特別是我票設計一間屋，你聽咩冇便宜。不過還有生意嘅套數，我啊想知道，特別是套數真件本比嘅苗栗啊，嗰種較鄉下嘅地方，嘅學費差有一批呢。哇，要正差。係啊，有正差啊，個看晚就會只要下價錢。哦，啊，生意嚟下睇咩本嘢學譬如嘅跳舞啊、才藝、畫圖啊，有乜嘅就會錢，打工就會錢。真件錢嘅壓力，真件係動態嘅。回去呢，做你媽媽嘅壓力。我知道媽媽，因為媽媽都無卡，所以我知道媽媽嘅壓力是係啦，成日溝通啊。媽媽壓力是係成日冇上看到你。唔係冇上看到，我即係講有問題嘅時節溝通好困難，和老幾溝通嘅時節冇可能意見都共用嘛，係安是係壓力啦，是不是都當天會發動到時間老幾？你問題咩做對唱歌，人哋喺碰線上。誒，你個溝通上邊真件係冇抗人，當然做溝通嘅時節。誒，佢大概冇空調嘅時節，用班溝通，用班本自己冇壓力跳。做小誒。係，唔係梗係做小誒。不是這是這老太太。人人中間的衝突啊，但大部分係因為溝通不良，錯嘛？哦，有溝沒有通。清楚這位原因係第一，冇同對方講話講清楚。哦，第二呢，自己話嘛冇講清楚俾對方聽。哦，談清楚。哦，所以等一旦人都生氣嘅時啊，做唔得講話，因為佢當時講話口出惡言，哦，生氣沒有好話，所以一定要大家心平氣和，大家好好講話，哦，兩邊三人呢話要講清楚，哦。第三點呢，溝通啊，要用向對方表示佢嘅意見，唔係用命令嘅方式，哦，從人談到人咧也係人咧喪事講，唔做唔得一樣，唔應該做乜嘅，唔應該唔好做乜嘅，人咧溝通前後是一樣。我認為呢件事情按樣做唔敢講咯，哦，你講呢件事情，那按樣做，你認為會較好嘛？用按樣反問式嘅方式，哦，幾天有同意，也講唔同意人嘅意見，那不同意人嘅意見，大家參詳就好咧，一天有一辦法好解決，按樣溝通係咪較好？哦，我意見係一樣，哦，希望你嘅同事上，有效嘅溝通做得連結兩三人，無效嘅溝通就搶最老兩三人分開咧，真件好。你鄉親朋友們想看你都生活度方有度過哪啲問題，除咗家講到投入嘅問題、人際關係上邊問題，還有哪啲特殊嘅問題，遇到壓力嘅時節，你想去散開來，也係正面去面對佢咧。等下再嚟繼續留大家大嘴鼓了。
我讲係鐵數嘅壓力太大冇大礙哦，咩冇馬礙哦，鐵數壓力就會礙降便秘。好嘞，先蒙台子講，你走在吹氣咧。因為我以前啊，因為睇下看我一下清楚，我係我係當上網出嘅減皮裝變到一下嘅，我以前啊貴種啊高種嗰樣時就有對用藥嘅，都市動態就像怪，然後阿小鳳差唔多按用動態照。你係像怪眼咩？嘿，你看太怪，太怪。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太上講嘅節目現場，加上一團問題就係係講到頭路等項滿多問題，嚟講人際關係上面拄到壓力，用辦法解決。最尾呢啲線上面老太講，有效嘅溝通真係注意衝入，除咗呢以外，有乜嘅特殊嘅壓力係特上嘅，一般人上到嘅呢個特殊嘅壓力，阿志。我講係鐵數嘅壓力太大冇大礙哦，咩冇馬礙哦，鐵數壓力就會礙降便秘。好嘞，先蒙台子講，你走在吹氣咧。嘅阿伯聽唔該，後背嘅做試運。那哈頭我講啦，因為我以前啊，因為睇下看我一下清楚，我係當上網出嘅減皮裝變到一下嘅，我以前啊貴種啊高種嗰樣時就有對用藥嘅，都市動態就像怪，然後阿小鳳差唔多按用動態照。你係像怪眼咩？嘿，你看太怪，太怪。你係星星，哎呦，嗰種嘅嗰陣時，我就感覺我愛當皮，愛到兩下油茶咧6公斤。哦，6公斤。當當，嗰時候跟我真係當皮，愛嗰陣時，愛姐姐就當伊就會想講啊，人嘅肚子很大哦，哎呦，因為愛姐姐都動潮嘅，嗰時候愛就清曬埋減皮，種一下，因為愛清好是幾亂搞，身上愛又偏，愛清好是幾亂搞，我講愛又減皮，嗰時候愛前一日身體幾亂搞了後，愛按不頭就會蹦體重嘛，愛就蹦了，要不然多一些咧，愛就動幹咯。天公爺咧，今日我就冇事做，給動作咩是輕手，嗰時候我就會單一愛蹦體重來控制我嘅體重。咁講行嘅，然後有空前嘅風險，我知道。冇啊。你自己嚟啲啊？咁講還有除咗嚟自己以外，其他嘅咪有自己當貼嘅壓力，像肺氣啊，因為壓力自己唔係你平常一般人上嘅多嘅壓力。唔係平常上得到，我個壓力好特殊是下構重組嘛。他因為佢係一張理想體啊，我哋係冇辦法靠佢來工業的啊，所以我要取捨。佢倆取捨是係我是始終會想講係前面就穩定嘅套路來走，係來支持我嘅重組。我啲我冇重組，我一定會後悔。係啊。講到理想。你都應該粉絲啦。還有冇？是人理想。好。我唔講我沒有我特殊嘅壓力哦。你們有理想？你也想要唱歌係嗎？我希望啊，開頭冇，開頭冇。我想講吼，希望我條男模都唔會變拍。我點麼時常就會有人講，年紀按先要拍條男模，按動係咪壓力太大？唔就講雖然我條牙冇拍拍，唔過硬係一講比你行下講，哎呦，哦，跟我學起來，跟我懂困擾呢，智慧的表現。哦，你唔點用係 N 人啊？係啊，懂聰明哦，原來係按樣，因為我其實應該係人家講嘅少年拍啦，少年版嘅啲各種時期就有動到拍條男模，應該係遺傳性嘅。先前我捱都做定完3週年捱張去染條男模，一年下來我冇辦法，我2週年就會去染100條男模，我都唔掉。可能我拍條男模，我就懂啫。做啲人拍條男模綁鐵啦。跳到係冇跳男模，冇跳男模，我係要強迫症，就染條男模，就係大模嘅，嗰度我壓力就反映到我拍條男模當中。嗱，看到我拍條男模按到，嗱要懂建造，懂小力，就係用順番冇彎。咩人家嚟講要尊重欣賞。Hello。黃小鳳會唔會講法？你阿生完整然後上海出去幫大家漠視啊！咁講上海去的哈，像春秋時代伍子胥啊，佢過州關、過昭關的時間，又講到一下就拍條男模強，那啲下就問喺你身上，一下拍條男模，你係真件會有發生嘅事情冇？有按樣嘅可能，
不過呢，個壓力要動態，像你啊，就頭下講嘅不可能。唔係壓力啦。阿爺唔可以講係少年白、少年拍，嗰係基因。再加上你嘅健康狀況唔好，平常食東西蛋白質忝少，維生素、礦物質攝取不夠，一旦有壓力落去啊，個黑色素細胞會破壞，你頭腦膜就會夾，動夾就變白。所以唔可以一夜變白，但是會加速變白。天加速。會加速。所以拍頭腦膜嘛係一個壓力的指標。真嘅，那個先生講嘅睇真係記起來哦，所以講，可能唔係一日就半夜頭腦膜眼死咗，眼咗拍，唔過咧，可能咧壓力降太時啫，半單咧一個禮拜就變拍，一下1日、2日、3日就變拍，可能就弄唔得了。見第二件。我希望係冇人用，但係個錢可以發動到一條腦膜。唔過我知道你按你壓力係見來見睇嘅，唔要見注意自己嘅頭腦膜。電到喊啊慘，可能會有壓力狀況。唔過咧，下次問大家是係講，大家度到按咗壓力嘅時間，你知道你是一個抗壓性很高的人嗎？你度到壓力嘅時間，唔係面對佢。記，人家講我3塊，我冇法度接受，我本壓到我跳唔過去，你哪一種人呢？阿少婦，因為你學校嘅學生那喺畢業以後，無想要行呢條路，要轉彎，係個直創嘅話，基本上會遇到一個問題，就係不習慣，係格格不入，因為老之前學嘅冇強用嘛。應該講係會當笑呢。係，嗰時讀要到一年嚇，叫我轉彎嘅直創以後，練1年半年以後，行喺轉去做原本嘅條路，繼續做表演，要辦學校要動到安尼。嗰時嗰陣時出去，我知道講啊，好不容易尋到一條路，三模之前穿到嘅按到。不過大家可能會知道，你哋戲劇出來應該穿進度啊，咁樣安尼。乜唔係安尼，因為嗬一個直創事業嘅人才。可能我人才挺多啦，事業嘅幽默就係成都足球嘅概念，冇唔錯。這樣雙寶要繼續讀下去。應該都按樣去，夾妹你下輕唔到嘅好妹呢？唔會啦，你下客家電視台要客會費係嘛？要按到嘅。弄到幾飛啊？你睇伊鳳莎已經得到嘅伊鳳莎租下去無效咧。唔係啦，因為嗰樣時我係因為要靠你我家庭啊。嘅安排啊，唔過嗰陣時我好不容易尋到嗰條路愛上班，結果遇到問題係爭尋到嗰條路，依家上班族穿起到就體育嘅安尼，唔係講要漂泊嘅，要本身人哋讀書根本就唔拉用。嗰時嗰陣時壓力係拜一到拜5上班，拜到禮拜尾愛減息來做，喺冇做嘅話根本就唔拉用。係嗰時一整夜做年，安尼1-2年嘅下來全無了。半夜又要想，要用嚟編哦，又要用嚟咩？嗰時候我嗰陣時是知道完全冇自己嘅時間，完全冇自己人生，係冇時間嘅。你就當然都想講，我喺萬年，我啲那片，我都做乜計？係啊，因為完全連自己黃小鳳都唔記得。你差唔多了1點鐘以後，你就講，等下行乜嘅事，等下又要做乜嘅事。其實技巧動唱嗰種入去嘅神隱少女，她有看過嘛？入去嘅貪污地位嘅謙遜嘅感覺。佢老自家名唔記得，因為當然就係無限做事，點到點自家嘅笨蛋，做嘅事情。拍溜是可能係。所以講，我簽到自家嘅名，我唔記得咧。自家本來電到本壓力執到自家跳唔過去，唔過你下門之意，拄到壓力時節，因為自家會知道自家當會處理呢個壓力嗎？其實我生我蠻會處理壓力嘅，因為睇下看我都懂笑面嘛，懂歡喜啊，我就是快樂小仙女按用去。唔講嘅 ，Hello。唔過啲去年嘅時候，我就都會因為壓力嘅關係，就都會崩潰了。我係有條時會壓到崩潰。像去年我會做27歲嘅生日，到好我就講啊，廿大年歲又都會講嘅，又到好我講27歲，我婆要出去門結婚，我要上我嘅頭路，就簽到嘅壓力，出去做生意嘅時候，你有時就會酒嘛，食酒了，我就開始叫啊，叫，我就講我一事無成，我就見到叫到青苔上，然後上去啊，
又按洋葱毛，全部我冇咩诶。傻眼猫咪，嘿眼咩傻眼猫咪。係，嗰時候眼食咗嘅時候，記得都會追，冇食咁多，等下要叫。不过眼吃豆呢，係一種喪失，係一種宣泄的方式嘛，係唔係？你看我們欣賞咩吃豆呢一種喪失，本自己就不用享受嘅機會，咩係同好嘅方式。時常常老師就是勁點頭，等下，勁暗頭，嘅回去呢，你知道。用半天都解決壓力，你係真會解決壓力。我唔會解決壓力，所以穩定係我穩定，所以我壓力來嘅時間，我頭先有講，我本壓力壓到壓唔下去嘅時間，我肯定會堅持。就像我頭擺塗雙胞嘅時間，嗰時係一隻非常大嘅壓力，因為見到雙胞卵，我嗰種時最大嘅感覺係，我看拍攝都係冇下係雙胞卵啊，都要外勞，冇事係自己一定會有兩隻大人去顧兩隻細人啊，係。可是我是冇，我從頭到尾都係我自己嘅。你真件動開。唔過你就自家醫生人嚟開下來。係，到兩下下嚟，所有事情係雙胞卵，我都係自家。電腦咧，見到撈面嘅先會後好啊。係啦。唔過咁係好嘅方法，冇去正經去面對佢，佢從你嘅身上遇到你嘅情況嘅時候，佢一生人塗兩個聲音嘅時節，其實媽媽自己努力自己開起來，不跟旁邊人講，你遇到情況用改善。像會親那樣忽略壓力，會麻痹，會冇感覺壓力的存在。但是呢，身體會講話，壓力會讓我們身體說話。一旦你的身體你酸該切，也係講輕微疲勞，也係講頭腦痛、心痛、悶，也係講肚子消化唔好。你看先生講全冇問題呢，檢查唔出乜嘅蔬菜冇正常呢，嗰是壓力造成的，佢造成嘅功能性的障礙，佢咩生病，但是佢喺老人講壓力太大了，而且困了，所以唔好留佢忽略，也係講硬撐，所以你一般參考。好，是夢先生。正經吼，是夢你先生本太講，就係講，你遇到壓力嘅時間，用解釋，想辦法去面對佢。面對他，處理他，最後才能放下。戰勝的。你假使冇去面對佢，而且你完全唔會有 help 這個放下他的這種階段嘛，好好去面對自己的壓力哈。你嘅鄉親朋友，你都平常時生活度好，還有度過哪條壓力？你自己係一個懂會處理壓力嘅人咯。還有你生活度好，哪條係好嘅壓力，哪條係壞嘅壓力，等下再嚟老大家繼續大再顧了。像北京記者都有經驗，就是那沙灰漏司機，好，記者係好嘅。漏掉筋咧，沙灰漏掉筋，哦，唔充要到嘅什麼然後一種在，我滴滴答答、嘰嘰喳喳。你壓空眼係做嘛咯？可能知道你壓力咩動好，你自己壓力是動態啊，像我最大壓力、最大壓力是做 YouTube 頻道。高低兄妹，腦袋又氣了。歡迎大家都轉嚟後生睇相關嘅節目現場，遇到壓力嘅時間，就是想要去了解解決題嘛，就是想要來用辦法了解解決，你係當重要問題。唔過，三個問題就係講，你認為有好嘅壓力，有壞嘅壓力之分冇？你認為哪條係好嘅壓力嘅壓制？我感覺其實好嘅壓力啦，係壞壓力，唔係佢本身係好嘅，還係壞嘅，係看營養辦去面對。那係一隻壓力，你就得非常嘅冷靜去處理好，就得將一隻壓力變成一個動力，就係好嘅壓力。唔過那係壞壓力，就係講你冇辦法冷靜下來去處理，就算冷靜下來處理，你狀況咩應來應查，就係壞嘅。就係壞嘅，你要看佢發展到乜嘅情況嘅時候，假使你冇好好處理。好嘅壓力，咪會變做壞嘅壓力，即係咁樣嘅意思，幾理解咯。其實老自己講嘅差唔多，係知道想法同重要啦，因為你壓力應用辦法去想，你想嘅幾好嘅，佢就會變做動力嘛，動力你就會繼續向前行，就會成長。不過想到壞嘅，你有時是本身嘅當到負能量，像看當到嘅名聲啊，當到壓力動態嘅人啊，可能就會用唔好嘅方式嚟解決壓力嘅壓力，就知道有一系列打傷，有些出過嘅啦。真嘅，你接上看到新聞啊，有乜嘅韓國嘅名聲啊，日本嘅名聲，因為因為嘅壓力就係講啥명錄8年嘅事件，就是個有個刺殺嘅時候，所以知道懂唔判斷。古時候本人大家都知道，其實呢個壓力
對你嘅影響到其實唔係咁簡單嘅事情吼。佢接下來嘅白劇唔知道對你來講有好嘅壓力冇，還有壞嘅壓力冇我。感覺好嘅壓力係講你對你自家嘅壓力係好嘅壓力。咁講你對你自家究竟就強度嘅壓力之後，譬如說漢本嘅壓力，該是壞嘅壓力。就譬如講，我對我自家壓力是動態啊，像我最大壓力、最大壓力是做 YouTube 頻道。高低兄妹，高大用題啦，高大用題，因為我嘛嘅幕後經驗啊，我咪冇錢啊，所以無論係寫劇本啊、翕啊、剪啊、上特效，全係自家做。我相信咯，天公伯哦，會對個動啥物原因哦。唔會搶快啦，所以我想講，我係多近年來學習研究演算法，還有學習我們來下標題、下關鍵字，我們來做圖，來聲音來看。我感覺我係非常慢，不過我相信最尾哦，每日天會行到我嘅終點。啊，講到安度吼，大家要拿出手機了嗎？沒有，拿出手機了哦，搜尋一下高大兄弟哦，訂閱，開啟小鈴鐺，棒棒哦。高低兄妹，嘅背景咧，知道對人來講，呢個人來講，到底乜嘅係好嘅壓力，乜嘅係唔好嘅壓力。我諗見到講解冇同，我前次係攞壓力分類，即係我認為好嘅壓力係你做得先低嘅壓力回來，係你做得先做準備，即係要有緩衝，我知道該是會係好嘅壓力。可是壞嘅壓力是有可能係時間動衝啊，它係發生嘅是次數頻率很高的話，動接會發生，係動接會發生，還會本人生病嘅，我知道該是係壞嘅壓力。哦，會本人不平，係讓你知道，你看到呢個壓力時節，你看到佢，你就啊，我聽哪痛嚟？用解釋，因為上個時咧，係咪用咁樣嘅情況嘅時節，可能呢是係唔好嘅壓力啦嘅。黃小鳳，對你來講，咁有呢種好嘅壓力，唔好嘅壓力？有啊，我出到好嘅壓力，從後上台上講就本你當到好嘅壓力啦。都唔可以講吧哦。因為大概就有聽嘛，講哪樣事嘅劇本，問題我給佢回答，我給佢寫，我就會一種好嘅壓力就會增加你嘅行動力。哎呦，時間我到了，聽講你就要叫了，啊都係忙下，唔講我按不停我就動有行動力。唔過你都蠻講嘅，蠻講嘅。佢都蠻搞設計啊，佢就挨老嘅壓力，我唔想老一壓力變做廢自己化解。壓力唔太多，壓力啦，多啲壓力。我咧，因為壓力係有另外一種，我做喺心態上嘅問題。那喺講即個我要講，面對問題就給一般啦，好，三片問題就會很較麻煩。你學生嘅時段，我面對問題，我就有一種壓力，來增加你的學習嘅行動力。嘿，啊出社會以後，唔知乜抗有嘅抗壓性啊，同埋，古上話知道，呀，到底係好嘅壓力啊，壞嘅壓力，最主要係心態嘅問題。唔錯，你看人家順條嘅人，你是啲你聲音到底要好嘅壓力，一係唔好嘅。從北強記就當有經驗，就是個社會漏司機，好，記住係好嘅。漏掉筋咧，社會嘅漏掉筋。哦，因為人家心態就當好，嘅抗壓性當高嘛，我唔想遇到嘅什麼然後一種在滴滴答答、嘰嘰喳喳。你呀，可愛係做嘛咯？可能知道人家壓力咩當好。唔該講，可愛當醬咧。好啦，愛知道愛咩有愛想法，愛知道好嘅壓力就係愛逼自家嘅成長，唔可以應對呢個舒適圈地，如愛家講愛動向，唔過冇辦法咩，愛本自家變較強大，唔可以一遇到事情就按 run 睇。你但是講快嘅壓力，其實愛。想講佢算係較情感面嘅，因為講假設一冇處理好些焦慮症啊、憂鬱症啊，就天天來。較嚴重嘅就會靠藥嘅心理治療。故說我知道面對好嘅壓力、壞嘅壓力，就可能用嚟面對佢、心態、處理佢、克服佢。係正經嚇，講到其實你講係線上嘅嘛。我氣勢隱忍啊！正經啊，講到呢阿爺咪經常當有經驗咁樣，你講嘅就變成良醫嘛。古所你講嘅，壓力中台古所就正經有良醫嘅感覺，唔過正經嘅下強調係正經嘅欣賞。真嘅欣賞。欣賞嘅老太家小記下六種嘅
舒压嘅小細嘅方法，呢就係朴師傅，你做的平常壓力安泰時，做啲小可嘅不用輕鬆一下。好哦，呢條嘅舒壓方法呢，平時都可以假咁做哦，來幫忙人舒壓。嚇，第一可以多接近大自然。有冇講咯？哦，這幅看見呢，好朋友去冇幫行行啊，踏青登山全部做得。像我喺台中，我前落去某個所在溪頭。哦，呢度有去過冇？哦，嗰度嘅森林哦，森林浴咗冇？哦，風蓋太涼爽，哦，空氣個蓋新鮮，係冇？天意呢，愛聽音樂。哦，聽音樂啊，當放鬆。嗰種都係嘛唱歌嘅嘛，先好。聽音樂唱歌嘛，先好，嗬。第三，東後唱歌誒，他都唱那種重金屬的呢。對，咁啊，如果你們是做得哦，心情歡喜 heavy metal 聽出來。第三點我看鮮豔色彩，咁明亮嘅色彩，我本人心情好。哎呀，他的狂愛是好啊，誒，不是公司的。所以這個嘛做得做很明亮的喂，哦，一係講看畫展，哦，一係講看花，哦，冇辦法，係咪動明亮嘅顏色，咁啊我本人心情好。第四點呢，要做身體按摩。哦，大家有啲經驗冇？哦，壓力到本人身體硬 Q。哦，去做下身體按摩，即推動。你足量注意下。足量嚇。第五點，要學寵物嘛？跟住就是第一咧，慢慢搖，學叫親吼，哦，人聽叫會出去了啊，係嘛？哦，冇人同人講話，然後個叫嘅貓嘅講法，哦，出門一點都不卡，上次泡澡，哦，浴缸水不用冰黏黏，不用燒燒，音樂放落去，哦，到到至尾8點鐘，吼。先好，天氣較寒之氣冇拜金本錢，哦，嘅真健好，真健呢嘅通體舒暢。所以呢幾點呢，還有其他方法，重點係可以做，常做，有冇有效？哦，係舒壓嘅方法。好嘅，準備。不過既然有講到呢個舒壓的小方法，你就硬看，當然要自己來做嘛。這個兩下搶大家，很有欣賞，可用到你條件來做一下舒壓的小動作，好唔好？來，看下，叫下來。來。好，我們請醫師涂的你大家用下來做舒壓的方法啊！那天時機條件呢，觀眾朋友們用下來，好，兩下就企起來。好。數位都啲握拳哈，數位卡起來，哎卡拳頭。有咗個握拳之後，用下來，有咗出得力嘅，個禮拜。我喊出來嘛？唔是，我唔是。我做的。好像會很卡。好，不用下來。做一拜，卡起來。不用下來，不用下來，不用下來，所以不用強鬆，係咪？哦，來，卡起來的時間，數位下拳，好，不用下來。好。坐在一拜，好，老觀眾朋友講，你都兩個做兩個舒壓的小撇步嘅時間，老大家講上來了，記得下禮拜看嘅時間，繼續來收看《後上台上歌》。點呢？有冇？來多起來，哎呦！